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my，係啦，歡迎大家撳入嚟睇我點樣準備野餐嘅食物。不過喺準備之前呢，我就食個早餐先。妮妮喺度，Hello。早餐必備嘅呢，多數都會有呢個麵包嘅，仲有呢個係我新買嘅即沖粉絲啦。咁佢有5隻唔同嘅味嘅，咁我就隨機抽咗2隻味啦。其實我係睇唔明嗰啲字嘅。放個粉絲落去，再放埋包調味粉呢，再加熱水就搞掂啦。哇，咁快呢，燒賣就蒸好啦！但係我食嘅時候先發覺呢，我係買錯咗啦。咬落去嘅時候呢，係好腍，跟住原來係買咗雞肉燒賣咯。不過都 OK 嘅，再加埋辣椒油會更加好。我發現我係有少少囤積醬料嘅習慣嘅。而家雪櫃可以搽麵包嘅醬呢，就有朱古力醬啦、花生醬、芥煙醬、果醬係唔同味嘅果醬，仲有明太子醬。所以我而家都好努力想清咁啲，然後換過一批新嘅。講翻呢個粉絲呢，佢個份量係2啖就已經食晒噶啦。不過佢勝在夠方便咯，即係朝早可以有啲熱辣辣嘅湯飲下，咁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食飽之後呢，就要開始準備野餐嘅食物啦。咁就醃咗個雞先，咁就有少少鹽啦、豉油、胡椒粉，仲有呢個 Cajun 粉，浸落薯條嗰度呢都好好味噶。再加啲米酒落去，撈勻晒佢，仲有少少麻油，搞掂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埋一邊噶啦。然後我哋就要煎蛋，咁就加少少昆布醬油落去啦，等佢有少少鹹鹹地。煎呢個蛋皮呢，一陣就會切絲用嚟整飯團嘅。煎完一塊就煎第2塊。突發無啦啦覺得隻腳有啲嘢撩下咁樣啦，原來你入咗嚟啦。我真係驚有陣時會唔小心踩親佢啊。同埋每次煮嘢食呢，佢聞到香味就會走入嚟，以為自己有嘢食咯。但係到最尾冇呢，佢就會頭也不回咁樣噶啦，真係好搞笑。俾大家睇下呢塊蛋皮，差啲燶咗。就係啱啱掛住招呼我老細，係啦，鏡頭一轉呢，我就要整呢個沙律啦，就係將所有好健康嘅嘢呢掉晒落個盒嗰度咁就得噶啦，再撈一撈佢，呢個真係超簡單超方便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加呢個沙律醋，但係因為我係比較重口味嘅人啦，所以除咗沙律醋之外呢，我仲會加呢個胡麻醬，仲有雞蛋同埋黑胡椒碎，咁就搞掂啦。下一步就準備熱食嘅部分，一陣就會整個煎豆腐嘅。咁而家就準備個辣辣地嘅醬汁先，咁將所有調味料呢加晒落去，撈勻佢。咁加少少茄汁呢，就等佢有啲酸酸甜甜咁樣呢，撈勻晒就得啦。然後就可以煎豆腐，咁記得呢揀翻啲硬身啲嘅豆腐啦，咁煎起上嚟呢就會簡單好多噶啦。咁我今次買呢個呢，就係鹽滷豆腐嚟嘅，佢係好實淨嘅豆腐啦，咬落去係好有口感嘅。係啦，咁煎香晒啲豆腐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醬汁都加埋落去啦。同埋我將個豆腐呢切成一粒粒，咁一陣食嘅時候呢，就可以一啖一粒，咁就會方便啲啦。最後加少少油蔥酥上去，等佢香啲，咁個豆腐就搞掂啦。不過唔好俾佢停，我哋繼續煮埋個雞。咁個雞都係一樣啦，煎香晒佢先。咁煮熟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少少蜜糖落去，撈一撈勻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呢個雞呢，都係一啖一粒啦，同埋甜甜地呢就好啱小朋友食啦，因為一陣會有小朋友噶。好，咁最後一樣嘢呢，就可以準備呢個飯團啦。咁都係撈少少味啦，加少少麻油落去，等佢香啲，同埋胡椒粉，再加埋啱啱煎好嘅蛋絲，仲有少少紅蘿蔔，撈勻晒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我哋就可以將佢呢，用張保鮮紙包好，再輕輕力咁樣捏成一個圓球狀，就係咁樣成粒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如果想再好味啲嘅話呢，就可以捏完之後上面再染少少紫菜碎，就係咁樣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純素嘅版本。然後呢，再會整一個吞拿魚味嘅，咁就加蛋黃醬啦，同埋少少飯素落去，撈勻晒佢。咁做法呢都係同頭先一樣嘅，所有食物都搞掂晒呢，就可以出發啦。大家有冇睇到左上角有一盒朱古力蛋糕呢？其實就係我前1日已經準備好噶啦。
咁就係花生醬香蕉朱古力蛋糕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弟弟都可以再出一個食譜嘅。但係唔知點解有一隻好似火山爆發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食嘢啦。當然唔少得妮妮嗰份啦，佢都食緊佢個貓罐。咁佢食緊呢個呢，就係雞肉同埋蝦，哇，好似好味咁。啲好搞笑，妹妹係睇住妮妮食嘢咯，個場面好可愛嘅。但係妮妮依舊係好專心咁樣，完全唔受任何外界影響，繼續食。今日都好好天啦，妮妮。今次呢，其實係妮妮第一次野餐咯，佢比我想象中淡定好多啦，喺度曬下太陽啦，周圍行嚟行去都唔係好驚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呢個咁簡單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， 同埋今日訂閱個掣。咁有興趣睇多啲我嘅日常生活嘅話呢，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同埋 Facebook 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